旺角大井村佢要拆遷啦，但係呢，裏頭仲有啲釘子戶呢係唔願意搬走嘅。我覺得佢哋呢都係有啲可憐咯。啲屋仲係好新嘅，但係冇辦法都要拆啦。裏頭十室九空啊，不過係仲有啲人，仲有啲燈火，但係佢哋以後會面臨點樣嘅生活呢？據聞呢個村佢哋已經從3年前開始拆㗎啦，但係遇到好多阻力。然後呢，今年話全民公投，要將嗰啲屋拆晒。我睇嗰啲評論話呢，即係呢啲屋到時係會以嗰個冇房產證嘅因由去拆咗佢哋。呢啲地呢係唔係私人嘅，即係農村啲地呢都唔係每個人嘅，而係村集體嘅。一旦村集體佢哋決定要拆嘅話，決定要回收嘅話，咁就會收返㗎啦。然後一牆之隔嘅另外啲屋呢，都暫時未拆㗎，唔知以後會點。我睇咗好多評論話呢條村係越拆越窮。依家咁嘅時勢，拆遷對啲村民嚟講係冇咩好處。住嗰啲高樓大廈，邊個會開心？有錢，但係冇自己個屋，然後樓上樓下都嘈嘈閉閉，嘈喧巴閉，點會生活得開心？嗰啲鄰里都分散喺各個唔同嘅地方。